你好，風土城前台咩幫到你？你唔使講，我知道呢度係邊度。呢度係投胎吧？呢度好多鬼出入，要破解先搞得掂啦。啊，你唔好喺度站住歌柄好唔好啊？知唔知呢度喺邊度啊？呢度係我辦公室啦，幾時輪到你同我講呢度係投胎辦啊？仲喺度發晒噏風，有鬼好正常，有人先麻煩，仲想喺度嚇我？知唔知道我見鬼啊多過你見人啊？投唔投胎㗎？報個名上嚟。話又講翻轉頭，職業病嚟嘅啫，投點會唔投啫？我叫唔知醜。吳女士係嘛？52歲就生前成人哋幫人哋睇相算命，一沓銀紙咁揾，夜晚咧就專門出軌度搞震，搞到一身都係汗，仲自稱自己能醫百病，幫人消災解難，你知唔知醜啊？真係你。係呀，唔好話我王婆賣瓜自吹自擂啦，佢哋個個都話睇我好靚，所以一傳十，十傳百，傳咗開去咯。咁犀利有冇幫自己算過？點解自己咁早瓜啊？下一世諗住投胎去邊啊？知唔知啊？唔瞞你講，你都睇到啦，我呢世人啊叫做普度眾生啊，而家咧算係功德圓滿，任務完成，咁我咪過嚟咯。今次嚟你呢一度啊係有指引㗎，下世我有更高級嘅任務，所以咧投胎嗰陣時候咧你要識做啲非富即貴咧，先安排我去，我先可以完成到任務㗎，呢個好重要㗎喎。真係面都俾多咗啦，隻狗都以為自己係獅子。你係的確睇到嘢嘅，但唔係你所講嘅能醫百病普度眾生啦，而係你呃神騙鬼，仲想非富則貴。我要將你投成非傻即殘，分分鐘你都唔配啊！喂，做人做鬼講證據嘅喎，你唔好亂噏24喎。你個茂利，以為我唔可以拉啲生人過嚟做作證啊？就以為可以死無對證係嘛？你唔好唔記得呢度係投胎辦，你做過嘅每一件事都有功德簿記錄嘅，等我查下先。你由44歲開始就喺度扮大師，喺度招搖撞騙，人哋個仔天生智力低少少啫，你就話人哋係靈體乾唔未開悟啦，又收人哋8888幫佢開悟喎。人哋開魚檔生意差啲啫，你又話人哋冇公餘先收人哋6668幫人哋學魚開悟。人哋開米鋪嘅生意唔好，人哋話冇去公道先，又收6666去公道先。咁講法嘅話，我哋去買調味料係咪要供個麻辣先啊？燒臘鋪要供翻個鵝先得啊？咁搞法嘅話，全世界都亂晒啦！投胎之前先去感受下你所講嘅咩叫血光之災啦，落油鑊嗰度炸到七分熟，再整翻個雙央套餐，好好咁折磨下你先。大佬，我知錯啦，求下你啊！等我全身都幫你教會呢個劍技，見到你阿媽都唔認得，等你滿足下你個威水需求。我揾兩餐咋，揾啖飯食，你唔好咁玩我啦！我都死咗啦，唔使咁折磨我啊嘛！你記住啊，貪錢可以，但君子愛財，取之有道。你呢啲係咪叫做報應不爽咯？聽過未啊？睇都冇點讀過書噶啦！惡人自有惡報啊，從來都冇走雞啊！快走快走，祝你死得其所！拜拜！我信我嘅千軍萬馬，快啲過嚟顯靈，快啲過嚟幫下我！唉，乜都算唔到，仆街2次。